嗱，大家如果係好似我呢個年紀，細個時候聽過所謂嗰個魯班誕啊，魯班先師誕，咁我哋喺赤柱就叫師傅誕。咁一般呢個節日係慶祝啲咩咧？就係一般你收徒弟啦，手作嘅鋪頭咧，就會咧喺嗰個師傅誕嘅時候咧，就喺佢個鋪頭門口咧就派一啲食物嘅。咁一般嚟講就係粉絲節瓜啊，跟住有啲飯啊咁樣。咁而家我身後邊呢個咧就係香港赤柱嘅船廠。咁佢姓范嘅，咁以前喺楊氏大樓咧，佢就住喺我哋下邊嘅啫。咁咧佢每年喺師傅誕咧，佢就例必一大煲嗰啲餸同即係菜啦，同埋飯咧，就喺呢個位咧就分發。咁我哋喺呢度咧就會排晒隊，就喺度攞師傅誕嘅飯噶啦。咁呢個都係每一年咧喺赤柱咧，我哋差唔多好似喺個腦度已經係即係 key 咗入去咁樣，差唔多時候咧就會識嚟攞飯噶啦，都係好好玩嘅一件事，係好即係充滿一個好溫馨嘅 memory 啊！頭先我哋見到船廠嘅入口啦，咁呢度咧佢就係做船廠啲船啊，以前運過嚟入廠嘅時候咧，呢個必經之路嚟。咁而家應該就睇到係應該我諗係冇做啦。咁以前咧你會見到有兩條嘅大木方咧，一路直插入去水入邊嘅。咁落水嘅時候又喺呢度落啦，啲船嚟到嘅時候扯上去咧，亦都喺呢度係攞上去啦。咁呢個做船廠啊。